我知道佢咧就係點解你要激我啊？因為我細個佢細個嗰陣時咧，我就帶佢去行街。我帶你行街，咁咧我就好活躍症嘅，咁我帶住兩個妹，佢哋又餵食啊，又話阿家姐帶我食嘢，咁點知行行下咧我就唔記得咗，咁啊留低咗佢哋兩個喺嗰度，仲要人哋話俾我聽，喂，你兩個妹喺度啊，咁所以我哋變咗棄嬰啊，知唔知啊？周街揾姐姐啊，好對唔住。然之後咧去買衫啊，我同我平家姐一齊撳豆釘就捧住兩堆衫，遮住個頭啊！我話家姐揀完未？好攰啊！得啦，應該去飲牛奶。佢就逐件睇下，掟翻落去，逐件睇下，又掟翻落去，都係揀俾你哋嘅咋啲衫，一件都冇埋。然之後家姐牛奶唔飲啦，翻屋企。所以咧佢而家對我咁惡啦，我點敢惡你啊？大家係咪咁講啊？俾啲掌聲嚟聽下，係咪咧？喂，你講起呢件事咧，買衫呢壇嘢咧，我都有件事想分享。原來招受班咁細個就已經有呢啲嘢。等陣，嗱呢個咧係我嘅兒生仔，呢個係我兒生女，就係我個妹個仔啊嚇，咁啊就細個我已經訓練佢哋咧，就唔好叫我姨媽，因為我最大嘅，我話叫我姨媽，咁啊 A B C D 嘅姨咁就得㗎啦，係咪？好，你繼續。好，我幾驚你唔記得，我要繼續。係就係講翻買衫嗰件事，就係咧，你細個都帶我哋行花園街咧，一行去買衫，以為買一兩粒鐘咁就算㗎啦。點知一行由中午行到晚飯都未翻屋企。冇咁誇張啊！我第一次行街行到喊咧，就係呢件事。哦，你搞下。所以之後咧，我唔敢再跟同阿姨媽去行街啊，搞唔。辛苦，你哋唔知道姨媽有過度活躍症㗎，係咪？咁啊嗱，阿卡卡你冇嘢投訴啊？我要投訴，我反而係要多謝姨媽咧，因為平時如果佢嚟探我哋咧，我成日覺得佢好似一個校長。係咪啊？我哋姓咩㗎？姓咩啊？我佢哋姓徐，我哋姓嚴㗎。我哋姓係咪啊？咁啊，梗係嚴啦。我對仔咧係姓徐㗎嘛。係阿妹啊，點會家姐嚴對你嚴格係啱㗎？呢個係祖訓嚟㗎。祖訓我唔得㗎喎。唔係叫你祖訓啊，係祖先傳落嚟訓話嗰啲訓啊。哦。阿爸阿媽叫我教你㗎。阿爸阿媽叫你錫我啊，唔係教我啊。嗱呢個妹啊，真係嗱，唔好講咁多啦。你哋今晚嚟到有啲乜嘢動作先？錫你一啖咯。係咯，好嘛？嗱。